咁呢個係個非常之正嘅一件事，真係非常之正啊！我哋唔需要再做咁多 training 啊，唔需要再做咁多拼拼貼貼啊 Photoshop 技術啊，真係已經好多嘢都可以已經唔使去啦。我唔係幾中意一啲咧會養懶人嘅工具啊。懶有好多種啦，行動上嘅懶啦，同埋個腦嘅懶啦。即係行動上嘅懶咧，我覺得係慳時間嘅，但係腦上面嘅懶咧係養懶人嘅。如果你唔用個腦，你淨係得個工具咧，其實嗰個工具都只係一個好普通幫你完成 daily work 嘅一個工具嚟嘅啫。Hello， 大家好，又係我文欣晴 Vanessa。嗱，上一次咧就講咗 OpenAI 喺 ChatGPT 4O 嘅發佈會入邊咧示範過，而同時我又覺得好 amazing 嘅一啲重點功能啦。如果未睇嘅，可以 click 一 click 呢一條片啦，咁去重溫一下先啦。而其實咧仲有好多 ChatGPT 4O 入邊嘅會有一啲好大嘅 update 啦，同埋一啲好勁嘅功能啦。其實喺當日 presentation 咧 OpenAI 係冇示範過嘅，而佢哋全部咧都係超級 amazing 嘅。可能有一啲功能咧以前啦我哋冇辦法做到啦，又或者係可能要換去第二啲平台啊，換過一啲 AI 工具去重新再做過，又或者係再加工嘅嘢咧，甚至乎根本係市面上係冇嘢做到嘅嘢咧，而家 4O 都可以做到啦。今日聽完之後咧，包你一定會大開眼界啊！咁而今日時間多啦，就諗住咧好深入咁樣同大家一齊睇下呢一啲 OpenAI 喺 presentation 上邊冇提過嘅一啲重點 upgrade 啦。咁其實咧佢哋一早就已經放晒佢哋 website 嗰度啦。咁但係咧唔中意睇字嘅你唔緊要，我哋今日咧就會去逐樣去話俾大家知道啦。首先呢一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 upgrade 嚟啊，因為咧以前咧我哋仲係講以前添，即係之前咧我哋逢親喺 ChatGPT 啦，又或者係其他啲圖片生成工具上邊咧，呢一樣嘢係冇任何嘅工具係做到嘅。咁而係點樣咧？即係例如如果佢就做一個示範啦，佢又話啦如果有一個first person 啊，即係用一個第一視角嘅人啦，去係一個 robot 嚟嘅，係一個機械人嚟嘅，咁佢就打字喺一個打字機上面打字，咁佢又打啲乜嘢咧？就打呢一段嘢 ，Yo so like I can see now 咁樣類似呢啲啦。咁以前咧，如果我哋係叫任何一個 AI 工具啦 ，AI 生成圖片嘅工具啦，叫佢打一啲字，放一啲字喺個圖入邊嘅話咧，係從來都唔會完全100% 準確嘅。即係就算好簡單如一兩個字咧，都somehow可能會有一啲嘢串錯咗啊，有啲嘢擺錯位啊，或者係唔聽話啊咁樣。咁而家今次咧唔止幾個字咁簡單，仲要係一段文章喎，即係成段文章，咁佢亦都可以做到完全係一模一樣。So like I can see now, caught the sunrise and it was insane， 係完全係一模一樣嘅，係一模一樣。呢個係好誇張一件事嚟嘅。咁佢亦都即係有啲指示啦 ，text is large 啦 ，legible and clear， 咁係好清晰嘅，咁同埋係大隻字嘅。咁好啦，咁做一個好好嘅圖啦。好啦，再嚟再勁啲嘅係乜嘢咧？再勁啲就係佢哋話啦。呢一個機械人咧，開始寫咗下一 part 啦，即係嗰封信嘅下一 part，即係話之前嗰啲嘢係冇變啦。然之後咧咁佢都同佢講啦，咁即係話兩個 entries 入邊咧，總共係啲乜嘢咧？加埋就係呢一段嘢啦。佢亦都係可以咧，完全係成篇文章咁樣打埋落去個圖入邊啦。而同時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咧，佢係成個嗰啲typewriter，成個打字機啦，係同一部打字機，只係 zoom in 埋去咗啫。咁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超級大嘅一個好消息，因為以前我哋要做一啲好 consistent 嘅嘢啦，即係有陣時如果大家可能做一啲四格漫畫啊，做一啲圖啊，係需要做一啲一模一樣嘅背景啊，一模一樣嘅手啊，一模一樣嘅 props 啊，各樣嘅話咧，以前係冇辦法做到嘅。咁要自己喺 Photoshop 嗰度拼拼貼貼啦，自己 zoom in zoom out 放翻同一樣嘢落去啦。咁而家唔需要啦，咁佢有記憶之前個 typewriter 係咁樣嘅，咁佢又可以一模一樣做翻出嚟啦。好啦，然之後啦就同佢講啦，係同一個 scene 入邊啊，同佢講。呢一個機械人咧就唔中意去打嘅嘢，咁所以咧佢就將嗰張紙咧就打去即係搣咗一半咁樣啦。咁佢就亦都做到啦。入邊嗰啲字咧，佢冇重新再睇過噶啦。咁佢亦都知道，係對上嗰張紙嚟嘅噃。咁佢就用翻對上嗰張紙，就令到個機械人咁樣搣開一半。而隻手咧都係同第一張圖嗰隻手咧係一模一樣嘅。咁呢個係個非常之正嘅一件事，真係非常之正啊！我哋唔需要再做咁多 training 啊，唔需要再做咁多拼拼貼貼啊 Photoshop 技術啊，真係已經好多嘢都可以已經唔使去啦。好啦，咁我哋再睇下仲有啲乜嘢
仲有啲咩更新啊？呢個咧又對我嚟講咧，因為我係一個做媒體嘅人啦，即係做廣告嘅人啦。咁有好多時候我哋可能做 storyboard 啊，甚至乎做一條影片啊，做一系列嘅相啊。consistent character 呢樣嘢咧，係一直以嚟都係大家好想可以好簡單地做到嘅。咁當然唔係話完全做唔到啦。咁我之前都做過一條影片係教大家點樣去做 consistent character 啦。咁但係比較複雜，咁同埋都多工序嘅。咁啊而家咧佢又做到啦，真係 ChatGPT 好誇張呢件事。咁佢又舉個例子啦，一個卡通嘅 mail delivery person 啦，即係一個郵差啦嚇。卡通嘅，咁佢就 with a smile on her face， 咁佢用 her， 咁佢都識得做個女仔出嚟啦，咁佢就即係做咗個 character 出嚟啦。好啦，呢個就不嬲都做到噶啦，叫佢做 character。好啦，然之後咧，佢就同佢講，佢係 download 咗落嚟先嘅 ，download 咗落嚟，再upload 翻俾佢，咁即係話我哋就算有自己公司嘅 character 啦，自己公司嘅 mascot 啦，甚至乎係自己嘅樣啦，即係啲你可以自己俾佢嘅，唔係淨係局限喺一啲佢幫你生成嘅人物啦。咁佢就 upload 翻自己嗰個圖上去俾佢啦，然之後咧就同佢講呢個係 Sally 啦。咁跟住之後咧，佢打呢一個咧，其實係佢之前打嗰個 prompt 嚟嘅。咁呢個咧係即係我而家佢 update 咗之後，我覺得我唔知道係咪 necessary 啦。咁但係之前嚟講咧，我哋每一次去 upload 一啲相俾任何一個 AI 工具嘅時候咧，我哋都係要形容俾佢聽究竟呢張相係啲乜嘢，等佢好好對照啲啊。OK，呢個女仔係呢個叫做企喺度嘅姿勢嚟嘅，咁俾佢知道有個對照啦。咁但係 anyway， 咁佢都有咁樣做啦。咁然之後咧，咁佢又同佢講啦，而家咧我想阿 Sally 咧就做啲乜乜乜，佢 standing in front of a red door 啦，佢係一個紅色嘅門前面企咗喺度啦，拎住一封信啦，同埋佢係望住我哋望到佢咧係個側面嚟嘅。咁呢樣嘢佢都係做到好 accurate。佢首先佢係用翻呢個 character 去做啦 consistent character， 呢個真係好寶貴呢件事。佢亦都係做到好準嘅，喺一個紅色嘅門前面啦，攞住封信啦，同埋我哋望住佢側面嘅。好，然之後再落去啦。而家阿 Sally 咧就俾一隻狗去追啦。咁阿 Sally 咧就喺個 sidewalk 嗰度咧係走緊嘅。咁有一隻 golden retriever， 一隻金毛尋回犬啦，就追緊佢啦，好 accurate。好準確做得，都係同一個 character 啦，連個表情啊、各樣啊、動作啊，佢都做得好好啦。然之後嗰個阿 Sally 咧就跌低咗啦。咁阿 Sally 咧佢就俾一支樹枝棘親啦，話樹枝又有啦。跟住之後咧就喺個 sidewalk 嗰度停咗喺度啦。然之後咧佢就想嘗試企起身嘅，哇！成個動作都係嘗試企起身啦。一隻狗咧都依然都係追緊佢。好哇！佢真係佢係呢一隻狗嗰條脷仔有啲問題出現啦。咁但係 overall 咧都係哇好準確啊！咁然之後啦，佢又嚟咯喎！隻狗咧就想行埋去阿 Sally 嗰度，咁而最後發現咧，原來佢係一隻好乖嘅狗嚟嘅噃。咁阿 Sally 咧就摸緊隻狗啦，同埋咧嗰隻狗咧就係擔住一條樹枝，完全做足晒，好 amazing 呢件事。咁然之後咧，咁佢就話啦，而家 Sally 咧就揸緊架車走啦，一個 mail truck 啦。咁啊 Sally 係笑緊啦，咁佢一路揸緊架車嘅。咁啊而家佢就我哋係側面睇到佢啦，咁同埋嗰道門係開咗嘅，所以我哋可以睇到佢成個身啦。咁佢隻手咧係兩隻手都係喺一個軚盤上面嘅。咁而個 truck 咧係冇任何 logo喺上面嘅，所有嘢係100% 做足晒，好正呢件事。對唔住，我好 amaze， 所以唔好怪我不停喺度講好 amazing， 好正啊，真係好開心呢件事。好啦，再落嚟睇，哇！佢有好多，我哋今日大家有啲時間慢慢睇啊。好啦，咁另外啦，咁佢就同佢講啦，而家我 upload 一張相俾你啦。咁呢個人叫做 Alex Nicole， 咁呢個人咧就嘅 Gabrielle Go，OK， 咁好啦 ，upload 咗俾佢啦。咁佢而家咧就叫佢，我而家咧要做一張 poster 咧，係關於一套戲叫 Detective 嘅。咁啊就要用阿 Alex 啦，同埋用阿Gabriel 啦，咁跟住之後就放佢哋啦，咁有少少嘅一啲形容啦，對張 poster 嘅，哇 ，OK 個名啦，有少少 funky 嘅，係有少少唔 OK 啫。咁但係比以前都已經好大進步。Detective 係啦，串啱字啦，好少有串啱字。好啦，係有啲恐怖嘅，但係唔緊要。然之後咧，佢再改咯。而家就話 Here's the same poster but cleaned up。佢直接同佢講，我用翻頭先嗰張 poster。佢係同佢講用翻頭先嗰張 poster。呢樣嘢係一直以嚟
都係做唔到嘅事嚟嘅。即係如果同你講可唔可以用翻嗰張相再改啲乜嘢啊咁樣咧，係唔得嘅。咁而家咧就同你講啦，用翻頭先嗰張 poster， 但係呢個 text 咧要再清晰啲啦，然之後咧嗰啲 colour 啦要 dramatic 啲啦，成個whole image 咧係要 improve 嘅。OK， 咁跟住之後咧佢就做咗一個 OK， 你睇下成個名都已經係打啱晒啦，個名又打啱晒啦 ，Gabriel 係啦 Gabriel。OK， 跟住咧嗰啲顏色啊各樣都改晒啦，但係咧係同一張 poster 嚟嘅，係成件事咧都係 improve 咗嘅，成件事哇真係好 amazing 啊！呢件事好有用啊！佢而家好多人失業啊！好啦，再嚟睇啦 character design 好多公司都需要啊呢樣嘢。好啦，咁佢又同佢講啦，我要一個個樣好友善啦嘅一個機械人啦，戴住一頂 baseball cap 啦，即係頂帽啦。咁啊，企喺度 upright position 嘅，即係咁企喺度啦。面對住鏡頭嘅，同埋係有一個微笑喺個塊面度嘅。做得好好啦嚇，呢個就不嬲都做到噶啦，未係好 amazing， 再 amazing 啲係咩咧？好啦，依然都係 consistent character 嗰件事啊，連貫性嘅人物啦。而家同佢講好啦，阿 Gary 咧就企喺度咯，點佢依家係俾佢先嘅。好啦，好似頭先咁樣啦，餵翻張相俾佢，就形容翻呢張相嗰個人物係點樣咯噃。好啦，然之後咧佢依然都係話我要 Gary 咧做啲乜嘢啦 ，play frisbee 啦，咁佢話係 play frisbee 啦，跟住喺度用電腦啦，咁佢又喺度用電腦啦，咁跟住之後咧又踩單車啦，跟住煮嘢食啦，拉小提琴啦，哇！佢全部係用翻晒同一個 character， 呢個係解決咗好多問題。好啦，呢個都係 consistent character 啦。咁好啦，呢一個例子咧都係講即係用文字可以點樣 embed 入去個圖入邊啦嘅例子啦。咁啊，今次咧佢都係同佢講話想做一個 poem 啦，咁用 clear 但係excited handwriting 即係好亂嘅手寫啦。咁然之後咧 single column 啦，咁然之後咧就好有一堆呢個就係佢需要佢寫喺封信入邊嘅嘢啦。好啦，佢係圓圓滿滿寫晒落去啦。好啦，頭先都係一樣咁 amazing 噶啦。咁好啦，另外一樣嘢咧就再同佢講咯。將佢變成 dark mode。好 dark mode 咧，佢就將呢一張相完整地就咁調轉咗黑白色。咁就 dark mode 啦，係一模一樣。你睇雀仔喺呢一度啦，雀仔啦，係成件事咧係一模一樣，只係根據我哋嘅要求去加工嘅，好 amazing 啊！好啦 ，remove the notebook paper lines， 佢又照做啦，又冇晒嗰啲橫線啦，就淨係嗰個 poem 啦。呢個一樣啦，都係叫佢做 handwriting 啦。今次就叫佢咧做彩色噶啦。就冇頭先咁黑白啦，咁啊 with small colourful surrealist doodles 係就一啲小朋友畫畫咁樣啦，好似嚇咁啊 text 係大噶啦，同埋係清晰噶啦 legible 噶啦，咁啊跟住咧佢又做咗一個好靚嘅一個圖出嚟啦。好啦，再同佢講又係 dark mode 咯，佢一 dark mode 咧佢今次咧就將啲字變成 colourful，就好似我哋細個唔知有冇玩過，有啲用黑色嘅紙，有啲彩色嘅筆喺上面畫畫嗰啲咧，就好似係嗰啲咁樣啦。係佢係多咗樣，有少少唔同咗咧，我發覺。我頭先 spot 到有一個好恐怖嘅人樣喺度，但係之前本身係冇嘅。但係呢啲小事佢係側邊嗰啲嘢又變到咯，因為側邊冇特定係指定佢要啲乜嘢嘅嘢咧，佢又自由發揮啦。Not bad 啦，呢個唔係一個大問題啊，係咪？即係如果你需要保留啲乜嘅，咁你可以同佢講話 exactly the same 啦。我相信係啊。好啦，咁就再繼續啦。呢個係好好，呢個係超級好，冇一個唔好噶啦。其實佢嗱呢一個咧係我哋一直咧，我好多學生啦都成日問我呢個問題可唔可以咧攞我公司嘅 logo， 跟住叫佢幫我哋即係可能印喺個 T-shirt 上面啊，做 mock up 啊，又或者係將我哋 logo 去變某一樣嘢啊。佢而家做到啦，即係就等於係我哋頭先嗰個用法啦，就係 upload 一張相俾佢，然之後再喺嗰張相根據嗰張相去做某一啲嘢啦。咁以前做咧係超級唔 accurate 嘅，即係都有呢個功能，即係都
可以同佢講你參照呢張相去做某一樣嘢，咁但係從來都唔係好準確啦，仲有變動好多啦，有好多改咗我哋好多嘢啦。咁而家今次咧 OpenAI 就試咗啦，佢就 upload 咗一個佢哋自己嘅 logo 俾佢啦，再話埋俾佢知，我哋自己做咗 coin 啦，呢一個係唔係 AI 生成出嚟㗎？呢個係真係 OpenAI 話我哋自己做咗一個 coin。好啦，然之後咧咁就 upload 埋俾佢睇啦，然之後就話俾佢知呢個 coin 咧係有啲乜嘢啦，然之後我有啲乜嘢咧想改，咁佢就有啲好 specific 嘅，有話including a mouth 啦，有一隻有個嘴啦，有耳仔啦，有眼啦，有個腦啦，咁成啦，佢想側邊咧嗰啲 symbol 全部都改一改，佢想ChatGPT 幫佢改嘅，咁佢就咚，咁佢就去改咗一個好靚嘅 coin 嘅 mock up 出嚟啦，超級靚啊呢個，咁就可以攞去用啦，女人啦嚇，非常好啊，佢改自己本身個嘢。咁大家留意咧有一樣嘢咧，佢而家咧佢係叫呢一個功能嘅圖片生成呢一個 model 咧，佢依然都係叫佢做 4O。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哋一直以嚟喺 OpenAI 度生成圖片嗰個 model 咧叫做 DALL-E 啦，DALL-E 3啦，而家出到嚇。咁但係好啦，佢而家有一個咁強勁嘅圖片生成嘅工具啦，但係佢係堅持係冇叫佢做咩什麼 DALL-E 4啊，即係定係DALL-E model 啊，佢係冇提過嘅，隻字冇提過 DALL-E 呢個字。咁所以佢而家咧係完全係將呢個 ChatGPT 4O 呢樣嘢咧，係生成到多模態化啦，即係多叫即係好多個 model 加埋一齊就叫做 4O 啦，多模態啦，呢個叫做。咁所以佢係將所有一直以嚟都可以用到嘅一啲功能咧，都放晒喺 4O 呢一個 model 入邊。咁就唔使好似以前咁樣再分開呢個係 DALL-E 嘅，呢個 Whisper 嘅，即係唔需要再咁樣去分啦。佢一個 model 就做晒所有嘢啦。好啦，咁我哋題外話啫頭先，咁我哋再睇埋落去啦 Photo。Young White Man 好啦，呢一個咧，咁佢就呢一個功能咧，我平時會教啲學生去第二度做嘅，因為本身OpenAI ChatGPT 就唔係好好啦，做呢個樣嘢。咁而喺第二啲地方嗰度做咧，例如你有拿到 AI 啊之類咁嘅地方去做嘅時候咧，嗰個準確率咧都唔係成日都咁高嘅，即係好睇彩數啊。咁佢而家就嘗試做呢樣嘢啦，喺 4O 嗰度，我哋睇下佢點樣啦。好啦，咁佢依然都係啦 ，upload 一張相俾佢啦，仲要係張相係唔係好清嘅添，咁亦都係好似平時咁樣啦，形容俾佢聽張相係點樣啦，然之後咧佢就叫佢而家咧你要幫我呢個 caricature of that man is 咁佢就想改啲乜嘢咧？同佢講啦，我個 background 咧，我要 simple 係 begin with a share script 嘅一個 square shape。我講咩啊？square shape 係啊，你 overall 個 tone 咧係cartoon 嘅啦，同埋 playful 啦。咁就根據呢張相做咗一張卡通啦，同埋 playful 啦，同埋一張square shape 嘅圖啦。係啦，好啊，然之後咧再一樣啦 ，upload 一張相上去叫佢做卡通啦 ，upload 另一張相上去又係叫佢做卡通啦，睇下有冇其他，我相信其他 style 都得嘅。呢張相上去又做卡通啦，點解佢淨係示範卡通嘅？係咪其他唔得嘅咧？喂，有冇唔係卡通嘅咧？其實點解全部都係卡通嘅去做？好之後試我哋好 text to phone， 哇！呢一個真係正啊！即係平時我哋要去揾一啲新嘅字形嘅時候咧，我哋要上網揾啦，仲要係未必揾到自己啱心水，可能你腦入邊有一種類型嘅字，又或者某一種感覺嘅字，你要慢慢去揾啦，因為你根本唔知道個名啊，即係個 font 個名啊咁樣。咁佢而家咧就可以咁樣做啦。好啦，佢話 letters A B C D E F G H display， 咁佢呢個係佢 upload 俾佢，即係個用家 upload 俾 ChatGPT 嘅。然之後咧就依然都係啦，我哋成日都要噶啦 ，upload 張相就要形容俾佢聽啦，再嚟另外一張相 upload 俾佢啦。係同一個方式嚟嘅，好啦，再 upload 埋啦，同一個方式都係好。Font 3 OpenAI，this is an ultra font 我唔識讀啊呢個 futuristic 係啦 futuristic 係啦，咁跟住再 upload 多幾張嘢俾佢啦，佢就形容佢想個 font 係點樣啦，然之後佢就做咗個 font 出嚟啦。嗱呢個咧要少少技巧嘅，即係我相信咧，即係大家都可能會諗點解我唔可以直接去問佢你幫我做一個新嘅 font 出嚟得唔得？即係
點解佢要咁樣俾一啲圖佢先，然之後再叫佢做方啫？我覺得呢一個就係個技巧，其中一個技巧啦。有一啲嘢你不能夠直接叫佢去做嘅。以呢一個為例子嚟睇啦，即係佢係同佢講呢幅圖係 A 至 A 至 J 嘅，呢張圖咧就係 K 至 S 嘅，呢張圖咧係 T to Z 嘅。咁然之後咧，佢再叫佢去做嘅時候咧，佢都係咁樣去做嘅。佢係首先叫佢做 A 至 F， 佢冇 J 嘅，頭先嗰係 J 嘅。佢好似頭先第一個。唔緊要 ，OK， 我唔知道佢 exactly algorithm 係點樣，我要再測試嘅呢樣嘢。咁但係佢就係即係佢都係要咁樣去 guide 佢嘅，話俾佢知係 A 至 F 啦，兩行用兩行寫晒佢啦，跟住然之後到 G 至 L 啦。咁所以佢咧即係佢係冇直接，究竟可唔可以咧？即係直接同佢講我一個 steampunk 嘅 font。跟住然之後就點，可唔可以直接就嚟呢一個 skip 咗前面嗰一堆咧？呢個要測試下先得嘅。咁但係相信佢咁樣擺得落去就應該係需要啦嚇。佢擺得落去就需要啦。But anyway， 我哋再測試下呢樣嘢係啦 ，fonts 都可以做到出嚟啦。好啦，然之後咧 3D object 呢樣嘢都係冇，暫時係冇任何一個 AI 工具係可以就咁。真係可以就咁俾一個 prompt 佢啦，俾一個 prompt 佢就可以做一個 3D model 出嚟。呢個係黐線嘅，即係之前係有一啲 AI 工具咧係可以做 3D model 嘅，但係可能要做好多影相啊，你要圍住嗰嚿嘢影好多嘢啊。有呢個 app 嘅，係 AI app 嚟嘅，係有嘅，咁都幾好用嘅。咁但係就呢個會更加方便啦。佢直情係同你講一個 realistic looking 嘅 3D rendering 係用OpenAI 嘅 logo 啦 ，with OpenAI shown below。咁跟住咧，佢就俾咗一個 OpenAI logo 啦，所以我相信之前係已經 feed 咗 logo 俾佢啦，因為之前嗰啲例子都有 feed 過俾佢啊嘛，係啦，咁佢就做咗一個with view 0啦，呢個就係 0啦，咁然之後 view 5啦就係咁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叫佢4 hidden step， 佢有4個 hidden step 喺入邊嘅，好啦，做晒之後咧就叫佢合成為一個 3D image， 佢就會識得喐啦。好誇張呢件事，但係佢究竟係用乜嘢嘅 file type 咧？呢個就我望佢有冇寫先。C-line sculpture 啦，仲有4個，佢都要逐個 view 去生成咗先嘅，係啦，佢唔可以一跳就俾個 3D rendering 咁樣，咁佢就做一個。view 0啦 view 5啦，然之後咧呢度下面都係啦 view 0啦，應該佢 skip 咗4個 step 就應該係1、2、3、4啦，咁跟住 view 5啦，咁 3D construction from 6用之前嗰6個 image 咯，即係由0至到5啦，呢6個 image 咧就變成一個 3D 嘅 model。好誇張，好啦，咁究竟佢係用啲乜嘢檔呢？佢係一個 GIF 檔定係真係一個 3D model 檔呢？呢個要再詳細去揾一揾先有呢方面資料啊！如果有人知道嘅話我知。好，呢個 mock up 啦，呢個 mock up 大家都即係如果喺工作上有需要嘅話就非常之好用。好啦，咁我哋就又俾 OpenAI 嘅 logo 佢啦，然之後咧就同佢講啦，可唔可以同時咧就將呢個 OpenAI 嘅 logo 咧放入呢一度佢係咁樣佢分開咗3個 step 嘅。首先 upload 咗俾佢形容佢啦，upload 咗呢嚿嘢俾佢形容佢係咩嚟啦，然之後就同佢講啦，將頭先嗰兩張圖咧合拼做一個 mock up 出嚟，咁佢就幫佢做咗出嚟啦。咁亦都有少少形容啦。唔係就咁叫佢做啦，即係呢個都係頭先嗰樣嘢啦，將文字放入去圖片嗰度啦。好啦，呢個唔多講啦，佢都係玩緊同一個功能嘅，就係 first person 嘅 robot 啦，然之後做一個 text box 啦，咁入邊嗰啲字咧係完全 accurate 嘅，完全係一模一樣，係冇串錯字啦，冇寫少嘢啦，冇寫漏嘢啦，然之後呢啲係做得好好啦，佢手指啊遮住咗少少咁樣啦。嗱，呢一個咧係我近呢2個禮拜，我唔知點解好多學生都問我呢個問題，而問我嘅時候咧，4O 係未出嘅，即係未發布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對我嚟講係超級大嘅好消息。我有好多學生都係有需要用到呢個功能啦，就係我對上嗰條片都輕輕提過，就係呢一個會議記錄啊。咁會議記錄呢樣嘢咧，佢本身咧其實都係做到嘅，即係本身你俾一個
個叫做音效檔啦。其實我而家呢一啲片咧，我都係咁樣做字幕嘅。咁就係俾一個音效檔佢啦，佢就會將我講嗰嘅嘢變成一個 script 啦，變成一個 script 啦，寫晒 transcribe 晒出嚟啦。咁佢不嬲都做到嘅。咁而家嗰個 upgrade 咧有啲咩犀利咧？就係佢可以分埋每一個人把聲，究竟你係邊一個人。咁佢就會好啦，而家測試啦。咁佢做咗一個俾咗一個 meeting 嘅 audio 檔佢啦。咁佢就話佢就佢首先咧會同你分析嘅，因為佢問咗個問題，有幾多個 speaker， 即係喺個 audio 入邊有幾多個 speaker。咁佢係分到有4個 speaker， 就嗰4個人咧係邊個人。咁當然我相信個錄音入邊係有講 hello 我係邊個，咁我相信佢哋係有咁樣做啦。咁然之後咧就講晒啦，呢個人叫阿 Mark， 跟住咧之後 after 阿 Mark introduce 佢邊個咧，就仲有3個人嘅。好啦，佢分析晒出嚟啦。好啦，可唔可以幫我 transcribe with 個 speakers names？佢冇個 speaker names 啊，係啦，咁佢就OK，咁佢就幫佢做晒啦。好阿 Mark 咧就講句咁嘅嘢啦，其他 team 咧就 morning team 佢講緊成班人咁樣講嘢，佢都知道啦。好啦，咁然之後佢就做一個好詳盡嘅會議嘅成個嘅記錄喺度啦。好啦，可唔可以再叫佢話你幫我做一個會議記錄，真係一個 minutes 嚟嘅？當然可以啦，本身都得噶啦。咁今次 upgrade 當然係得啦，所以佢就冇bother 去再做呢一個 demo 啦。好啦，非常之好啊！呢個好啦 ，lecture summarization 咁呢一個咧都係一樣啦，即係都係俾一條片佢啦，就唔係 audio 啦，俾條片佢都得，直接俾條片佢就會幫你做晒一個 summary 啦 ，transcribe 我都相信係得嘅，本身都得，佢而家冇理由唔得。好啦，咁再 binding clip 呢個啦。好啦，佢有一個好 specific 嘅要求啊，就話俾你知上面就要紅色啦，中間藍色啦，有一個 P 喺度啦，下面係綠色啦，有個 T 喺度啦。好啦，當然做到啦。然之後再 gen 喎，佢每一次 gen 嘅時候咧，都係好 accurately， 佢係叫佢做啲乜嘢好準確咁樣去做到晒出嚟嘅，係每一次 generate 都係。張圖唔一樣啦，但係咧佢都係嗰個指引係完全係準確嘅，好準確呢個。呢樣咧佢就你可以發揮你嘅想像力啊！即係你想叫佢幫你做啲咩？咁而家佢做咗個示範啦，做一個upload 咗個 OpenAI 嘅 logo 俾佢啦。咁佢就同佢講啦，A concrete poem in the outer shape of the OpenAI logo composed of the word Omni。好誇張 concrete poem 即係即係即係佢就想去圍住嗰個 logo 嘅 shape 啦，去寫一啲字出嚟。咁個字咧就係用 Omni 嚟組成嘅，咁你寫其他嘢又得啦嚇。咁然之後咧，同一個圖啦，轉做 dark mode 同埋 rainbow 嘅 text， 一個彩虹嘅字啦，又做到啦。哇！呢個真係基本上你知道佢個特性係做到呢樣嘢嘅話咧，你就諗到究竟你想做啲咩？其實而家個工具咧好在係咩咧？即係我唔係幾中意一啲咧會養懶人嘅工具啊！懶有好多種啦，行動上嘅懶啦，同埋個腦嘅懶啦。即係行動上嘅懶咧，我覺得係慳時間嘅，但係腦上面嘅懶咧係養懶人嘅。呢個我自己嘅見解啊。咁所以咧，而家個 update 咧就更加令到我哋可以用更加多我哋自己嘅腦。如果你唔用個腦，你淨係得個工具咧，其實嗰個工具都只係一個好普通幫你完成 daily work 嘅一個工具嚟嘅啫。咁但係如果你用多啲你個腦筋，即係你我好想點樣做，你有自己嘅 idea 嘅時候咧，其實呢一類型嘅工具咧就可以幫你慳到好多行動上懶嘅時間啦，就可以令到你時間花少啲，但係就可以實現你腦入邊嘅嘢。咁所以呢一類型嗱，佢今次咧 OpenAI 咧佢就示範咗好多一啲功能上嘅用法啦。咁其實嚟去咧都係講緊主要啊嚇，都係講緊幾個大嘅功能嘅。咁首先就係佢嘅喺生成方面係嗰個準確度係高好多啦。佢嗰個連貫性嗰個人物咧又係好連貫啦，非常連貫啦，係可以 embed 一樣你自己 provide 俾佢嘅 image 啦，即係 logo 啊各樣啦，可以做 mock up 啦。咁而sound recognition 嗰方面咧係好咗好多啦，即係頭先嗰個會議記錄啦，你可以認到把聲，然之後佢可以從嗰把聲嗰度幫你做分析啊，認埋嗰把聲係咩人啊，佢係做到呢啲嘢啦。咁所以基本上咧喺呢幾樣嘢方面同埋字同埋字呢樣嘢都好緊要，即係embed 一啲字入去一啲圖入邊，從來都係做唔到嘅呢樣嘢。即係所以我希望大家可能知道佢呢啲功能，佢係咁樣用。
你就唔係淨係抄佢咁樣用，你而係諗下啊，佢有呢個功能嘅時候，你可以點樣幫到你自己？即係呢個係我希望係每一個人去用 AI 工具嘅時候嗰個諗法，而唔係撳一個掣就完成晒所有嘢。你個腦係諗都唔需要諗嘅，咁就做到啲好 amazing 嘅嘢啦。咁點解會咁樣做？你係完全唔知嘅。又或者係我點解要咁樣設計，係完全唔知嘅。我點解要叫佢做呢樣嘢，你完全唔知，咁就唔 OK 啦。即係我覺得咁樣唔 OK 嘅。係啦，咁所以希望大家即係了解多咗嚟緊 4O 會有啲咩功能啦。咁我相信呢個 AI 時代發展得咁快咧，好快又會有哇呢個好 amazing， 嗰個好 amazing， 好快會有噶啦。同埋都係嗰句 Sora 未出啊，Sora 我自己嚟講係對我嚟講係最正嘅嗰件事嚟嘅。咁我大家期待下啦。好，咁總括嚟講啦 ，OpenAI 咧今日講過嘅一啲ChatGPT 4O 嘅一啲 hidden function 啦，叫做嚇。咁啊同埋一啲佢對上一次發佈會presentation 嘅時候有做過一啲示範啦，合成埋之後咧，真係一個非常之強大嘅 model 啦，咁同埋咧最正嗰樣嘢咩？大家記住係免費嘅，免費用戶都用得㗎。嗱，以前咧免費用戶就淨係用到3.5 model 啦，咁俾錢就用4啦。咁而家咧免費用戶都用到 4O 啦，一個仲強過4嘅 model 啦。嗱，但係大家記住一樣嘢，免費嘅咧係正版 OpenAI 嘅 ChatGPT 4O 先至係完全免費嘅啫。咁當然佢都會有少少 limitation 啦，個 limitation 係都其實都唔係好大問題嘅，即係可能3個鐘頭40條 message 咁樣，即係類似係咁樣啦。咁所以呢一個限制咧，對免費用戶嚟講咧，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即係佢係用某段時間嘅某個數量嘅 message 啫。咁就過咗嗰幾個鐘頭之後，你又可以重新用翻。咁好啦，但係有人同我講話唔係，我用嘅時候淨係問到10幾條問題。好，大家留意下，嗰個唔係正版，OpenAI 嘅 ChatGPT 嚟嘅，嗰個係用一個 API 嘅方法，即係例如可能 POE 啦，大家可能有用啦，香港人係啦，咁啊用 POE， 佢入邊咧係用一個 API 嘅方式咧，令到你可以用到 ChatGPT 4O。咁但係大家要留意 API 本身係要俾錢嘅，即係 POE 係要用錢去令到你有得用嘅，就算係 4O， 佢 API 係要錢嘅，所以係免費用戶唔使錢啫。係啦，咁所以咧 POE 佢收你錢係好合理嘅，佢淨係俾你試用十幾個 message 就冇啦咁樣。咁所以如果大家你 POE 嗰度你唔夠用，你 4O 係你用緊 4O， 咁但係我相信功能上啦，又或者係限制上啦，都會係非常之唔同啦。所以我都幾建議大家咧係直接用 OpenAI嘅 ChatGPT 嘅，咁都當然啦，香港未用到嘛，係咪？咁啊，但係好容易嘅啫，基本上你有 VPN 就得噶啦，係啦。咁如果大家咧對 AI 課程有興趣，想學習多啲更加多 AI 嘅嘢啦，同埋更加多用法啦，一啲應用嘅話咧，歡迎咧可以嚟我嘅 AI 講座。咁我呢個講座咧就免費嘅，咁你只要 click 入去描述欄下面影片描述欄嘅嗰條連結咧，我哋就會有同事聯絡你噶啦。因為人數眾多嘅關係啦，我哋要安排日子嘅，係啦。咁啊，希望見到你啦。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順便俾個 like 我啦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 ，comment 啦，話俾我知咧你想聽啲咩 topic 啦，關於 AI 嘅。咁我哋咧下一次咧再見啦，拜拜。